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阿俊啊。咁咧今日咧帶大家咧嚟睇到呢個中山港口嘅一個上城南岸小區啦。咁呢個小區嘅話咧，佢係而家咧都係原樓嚟㗎啦。並且咧價錢咧又比較平基本上都係單價9000零蚊大裝修嘅。咁現時咧仲有埋送全屋家私家電嘅一個優惠啦。總價嘅話咧都係80零萬起嘅。而家嘅話咧係可以最低咧首期3萬蚊就可以上會㗎啦。咁帶大家入去睇睇啦。咁呢個花園咧都係做得比較靚嘅，可以睇到。呢邊嘅話咧又有泳池啦。泳池咧佢係分2個池嘅，呢邊咧係一個大人池啦，同埋咧呢邊嘅話咧佢會有個係小朋友嘅呢個游泳池嚟嘅。咁我哋再入翻嚟售樓部嗰邊咧，而家我哋入翻嚟售樓部呢邊啦。咁咧，我哋呢個上城南岸咧，其實咧佢周邊咧比較方便嘅。咁咧佢落嚟咧3分鐘開車嘅話咧，就可以到呢個市場噶啦。即係街市啊，買餸啊、買肉啊都可以喺度買嘅。並且咧，我哋港島市場呢邊嘅嘢咧都係比較平啲嘅。咁如果係去翻啲大型購物市場嘅話咧，就去翻我哋嘅保利國際廣場啦、萬物匯啦，同埋我哋嘅上城 V Park 呢邊嘅話咧，仲有個1+1呢邊嘅話咧揸車咧都係7-8分鐘左右嘅。咁呢度咧喺呢個上城 V Park 呢度咧就可以坐呢個中廣巴士啦。坐喺我哋呢邊嘅話咧，坐車嘅話大概係7蚊雞，搭的士就可以去到呢度。坐車中廣巴士咧翻香港噶啦，都係大概係個半鐘翻到香港噶啦。因為呢邊嘅話咧，佢距離呢個高速出入口咧係比較近嘅。喺我哋呢個樓盤呢度咧，上城南岸咧到呢個高速出入口咧，就大概揸車咧就係5分鐘就可以到啦，係比較方便嘅。佢直接咧係接駁翻南中高速去深中通道嗰邊翻深圳香港嘅。咁我哋而家咧呢個位置咧交通啊同埋其他街市呢啲咧都係比較方便嘅。咁我哋樓盤呢度咧就唔係好大嘅，就係有6棟樓啦。基本上嘅話咧有4棟咧係已經收咗樓噶啦。我哋而家咧賣緊咧就係5棟同埋6棟啦。6棟呢度嘅話咧就係101方嘅呢個2梯2戶嘅。咁咧呢度咧5棟呢邊嘅話咧就有賣呢個87方嘅4房87方4房上係特別高嘅。所以並且我哋而家嘅話咧呢邊咧首期都係3萬蚊就可以上車㗎啦。小區入邊咧頭先咧都大家睇到啦，小區入邊嘅話咧又有埋泳池啦。同埋咧有埋我哋啲小朋友啲活動空間，同埋咧佢綠化咧係特別大嘅。並且呢度嘅話咧，佢嘅呢個售樓部後邊咧仲會係做埋會所啦。咁後邊賣晒之後咧，平時業主咧落嚟嘆杯咖啡吹下空調都係免費噶嘛呢啲。咁咧呢個我哋都係大裝修嘅一個原樓啦。並且而家咧，我哋有活動咧，就係送埋全屋家私家電噶啦，直接咧拎包入住嘅。同埋咧，我哋呢邊嘅話咧，又係萬科物業嘅一個保障啦，物業係萬科嘅，所以大家都完全可以放心嚇。同埋咧，我哋而家咧就係即買即辦證噶啦。今年買咧就今年住，同埋咧就今年即時出證噶啦。上樓係超級高嘅。OK，咁我哋咧就帶大家咧上去咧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好嘅，咁又嚟到我哋嘅示範單位環節啦。咁咧呢個咧係我哋87平方嘅。咁87平方咧，佢可以做到係一個4房2衛嘅一個設計嚟嘅。上率咧就去到咗超120噶啦。咁咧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呢個嘅戶型圖啦。真係87方咧可以去到做到4房嘅，並且咧係南北對流嘅。目前咧喺市面上咧都係非常之難得噶啦。咁我哋再入翻去房間入邊再睇睇啦。咁我哋咧呢個入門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發展商嘅呢個用材用料咧都係比較實在嘅。一個鋼製嘅防火門，同埋咧呢度咧同埋我哋有呢個指紋密碼鎖啦，都係有配套好晒嘅。咁咧我哋而家嘅話咧入門呢邊嘅話咧會有一個呢個房間嘅。咁平時呢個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啦，入邊都可以睇到一個花園嘅。並且咧，如果係我哋屋企人好多嘅話咧，呢度再擺個5床咧，擺個衣櫃都係綽綽有餘嘅。咁再轉翻嚟嘅話咧，睇下我哋呢邊入門嘅呢個玄關嘅位置啦。其實呢個玄關嘅位置咧都係比較大嘅啦。呢邊嘅話咧大概會去到
2米2左右嘅一個玄關位置。呢邊咧就可以放鞋啦，呢邊有2個門嘅。咁咧呢邊嘅話咧，平時又可以掛衫啦，都係發展商配晒㗎啦。下邊嘅話咧就比較溫馨咁啦，設計到咧可以平時換鞋咁下邊咧都可以擺啲即係相當於啲掃地機器人擺嗰啲平時啲拖鞋都係比較好嘅。呢個設計嘅話咧，目前咧係我見到嚟講嘅話，都係非常之人性化㗎啦。咁再入翻嚟我哋嘅呢個客廳同埋餐廳嘅位置啦。呢個客廳餐廳嘅話咧，大家有冇睇到啊？好開闊。咁咧呢個咧係87平方咧，可以做到係南北對流嘅呢個戶型嚟嘅。呢邊咧就係陽台嘅位置咁我哋再影翻呢邊睇下。呢邊咧就係餐廳嘅位置啦。目前喺市面上咧，阿俊應該係基本上好少可以見到咧87平方嘅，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呢度真係呢個戶型咧設計係一流。咁我哋再睇睇翻我哋嘅呢個陽台呢邊啦。陽台話呢個87平方，你睇下陽台真係好大喎！你個陽台，因為我阿俊咧自己咧都係住80平方啊嘛，即係接近90平方啦，喺開發區嘅。但係咧我哋屋企嘅陽台咧真係冇咁大，並且我嗰個係3房啦。咁下邊呢個陽台話真係做得好犀利啊！下邊嘅話咧就係睇花園嘅。睇邊花園對面嘅話，因為而家咧我哋喺嘅係3樓示範單位咁咧所以呢個採光度咧都係比較夠嘅。如果想高啲嘅話咧，就可以往高啲走嘅高啲樓層都有。咁咧呢邊嘅話咧就係餐台嘅位置啦。其實餐廳呢邊嘅話咧都係比較闊敞嘅。呢邊擺個6人位咧，完全都冇問題啦。因為呢邊嘅話咧仲有好大嘅一個距離嚟嘅。採光都係南北對流噶啦。咁入翻到嚟我哋嘅呢個廚房呢邊啦。廚房呢邊嘅話咧都係比較規規矩矩都係比較大嘅，即係87平方咧可以做到咁大咧，真係好難得嘅。配套好晒呢啲比如話抽煙機煤氣爐同埋咧呢個消毒櫃咧都有噶啦。並且我哋而家嘅話咧有送全屋家私家電嘅，即係包括冰箱洗衣機電視呢啲都有配嘅係一個大禮包嚟嘅，所以咧都有送到大家，真係可以做到咧拎包入住噶啦。咁我哋再往入邊走嘅話咧，呢邊咧都哇呢個係工位嚟嘅，工位嚟講咧真係都係比較闊朗嘅，80幾方，話比我屋企個大成倍多呢邊都係做到分離嘅。呢邊都有賣呢個淋浴瓶啦，同埋馬桶啦，洗手台啦。洗手台呢邊仲有好大嘅好大嘅位置所以咧佢呢個空間咧係80幾平方，甚至乎咧好多去到120方嘅4房單位咧都好難做到咁大嘅一個呢個洗手間嘅。咁呢邊咧呢個頭先我哋頭先睇翻嗰個入門嗰度咧有一個間啊嘛入門嗰度有一個間。咁咧我哋而家呢度咧係第2個間呢度呢個間嘅話咧都係比較大啲嘅。可以放米5床啦，同埋呢度咧都可以擺個即係書台啦，同埋呢度都可以擺櫃嘅都唔錯。因為發展商咧有冇睇到咧？即係發展商咧佢連飄窗咧都幫我哋全部打晒出去噶啦所以嘅話咧，所以就已經係做到咧呢個空間利用率咧係超100%嘅咁呢邊第3個房間咧就可以做長者房啦就放喺呢度。呢邊咧都可以睇喺花園嘅呢啲綠化啦，都係即係啲情緒同埋心情都會做得比較靚嘅。接落嚟介大家睇下我哋87平方嘅主人房哇！呢個比我見到過嘅102平方嘅主人房仲要大。我哋呢張床嘅話咧好少嘅呢個發展商咧會放到1.8米床喺呢個示範單位嘅。咁我哋呢個咧就係一個標準嘅1.8米床啦。咁呢邊嘅話咧有冇呢邊嘅話咧就係窗嘅位置啦。咁呢度下邊咧係啦，呢度下邊嘅話咧呢個上邊嘅飄台咧都係打咗嘅，所以呢度咧又可以擺個呢個床頭櫃啦。嗰邊就可以擺個床頭櫃啦。咁我哋即係腳呢個位置仲有大概係1米嘅闊度嘅所以咧呢個空間咧真係超級大噶啦。咁呢邊又可以做個梳妝台啦，同時咧又可以做個衣櫃啦。平時喺度都比較好嘅。咁我哋洗手間呢邊嘅話咧仲有個窗嘅，所以咧可以做到咧呢度咧採光咧係比較高嘅。因為而家我哋咧喺3樓喺3樓所以咧呢個採光咧係完全足夠嘅所以今日咧帶大家睇嘅呢個87平方咧總價嘅話咧大概係80零萬左右。咁而家咧可以係俾到我哋咧首期咧只需要俾到3萬蚊嘅
即係3萬蚊咧就可以購買㗎啦。並且月供嘅話咧就係大概去到3300左右，即係首期俾個3萬蚊，3300左右咧就可以買到呢個87平方嘅4房，並且咧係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嘅大禮包嘅，咁咧就真係做到咧拎包入住㗎啦。所以大家對呢個戶型咧，因為而家呢個戶型咧都係原樓嚟嘅，咁大家對呢個戶型嘅感興趣嘅話咧就聯繫我啦。到咗我哋第二個示範單位啦，呢個咧係101方嘅呢個3房嚟嘅。咁呢棟樓咧佢總高咧就係16層，但係咧呢棟樓咧佢有非常之好嘅呢個尊貴感。點解咁講咧？因為呢棟樓咧佢係2梯2戶嚟嘅，即係咧嗱我哋每個電梯咧嗱呢度咧呢度我而家喺呢個電梯廳呢度啦，呢度一個電梯，呢度一個電梯，咁咧佢就係配翻一個梯咧配一間房嘅。所以係即係邊個都唔會話爭電梯嘅，並且咧佢樓層唔高，16層嘅一個層高。咁佢呢種嘅話咧，呢個戶型咧可以睇下，呢個係101方嘅，101方。做3房2衛嘅，咁而家嘅話咧，首期咧同樣都係3萬蚊嘅，月供嘅話咧就係4000蚊左右嘅，總價咧為到係唔到100萬嘅，而家個優惠咧仲可以送到一個全屋家私家電啦。咁我哋再入去睇睇先。嗱呢個嘅話咧，入戶呢度咧佢會有個玄關位一個位置嚟嘅。咁呢度嘅話，平時咧都係相當於個風水位咯，擺個呢個風水圖或者咧擺個鞋櫃喺呢度都 OK 嘅。咁我哋呢邊入嚟嘅話咧，就係都係有間房間㗎啦。呢間房嘅話咧，都係朝正南向嘅。同樣嘅話都可以擺個米八床啦。呢邊嘅話咧，呢個發展商咧確實都係比較做到係實打實嘅一個面積啦。因為全部呢種嘅話，你都可以打咗呢啲飄窗嘅位嘅。當然啦，如果我哋中意有飄窗嘅話咧，到時呢度可以做個飄窗櫃啦，擺下啲冬天啲即係個衫平時唔用嗰啲被都可以嘅。呢邊嘅話咧都可以擺一個係即係呢度可以擺個一個大概係1.5米闊嘅一個衣櫃嚟嘅，所以都比較大呢個房間。咁咧我哋再出到嚟我哋廳呢度啦。呢個廳嘅話咧係一個4米闊嘅廳嚟嘅，所以坐喺度嘅話咧呢邊咧擺個大概係即係75寸到85寸嘅電視機咧，都係夠晒位，夠舒服嘅。咁佢出嚟嘅話咧就係到我哋哇呢個陽台真係好大喎，點解？我發現呢個發展商嘅話咧，上城咧佢做個陽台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呢度咧其實可以做到一個目測咧大概係2米嘅2米闊度嘅一個陽台闊度。咁呢邊咧都係睇翻花園㗎啦，朝南向嘅一個單位。因為我哋而家咧係喺2樓嘅，係喺2樓。但係咧採光咧都唔差，呢邊咧就係南北對流㗎啦。呢邊餐廳出邊咧都有個窗嘅，出邊呢邊有個窗。咁咧呢邊嘅話係做咗一個係飄窗櫃嘅一個位置啊。咁平時我哋呢度餐台有啲餐具咧，咁都可以擺翻去入邊呢度嚇，擺翻去入邊呢度。咁嗰邊咧仲可以擺下啲紅酒、洋酒都可以嘅。呢邊就係廚房啦。廚房同樣嘅話咧都係配埋晒呢個3件套嘅。抽煙機啦，同埋我哋嘅燒火台啦，同埋呢個消毒櫃咧都有㗎啦。同樣咧，我哋呢度都可以擺一個係3層嘅呢個冰箱嚟嘅。再嚟咧，我哋就睇翻我哋呢邊嘅房間啦。因為呢個戶型咧就係做到係一個動靜分區嘅。咁呢邊嘅話咧係一個長者房啦，呢度有個公衞我影下公衞都係光房嚟嘅，到每間房洗手間都係有窗嘅嚇。咁呢度咧就會做到一個係比較長身啲嘅一個臥室咯。咁呢個設計咧，其實我覺得都係唔係幾理想。到時咧，其實我哋可以將呢個1.5米床咧擺喺靠窗呢個位置嚇，靠窗呢個位置。咁咧呢邊咧再擺一個呢個衣櫃。咁喺衣櫃咧同埋呢個床中間咧，再擺一個呢個我哋嘅即係寫字台啦。咁呢個空間利用起身咧就非常之 OK 嚟㗎啦。咁我哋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咧。主人房呢邊嘅話咧，佢係主人房嘅呢個洗手間咧會大啲，會比較大啲嘅。
咁主人房咧，嗱我哋而家喺二樓，二樓嘅話咧採光咧係非常之 OK 嘅啦。所以咧樓層咧睇翻個人中意咯。有啲人佢中意高嘅，你就可以住高啲咯。中意唔需要太低太高嘅話咧，咁呢邊呢啲二樓咧，佢嘅採光咧都係 OK 嘅。咁呢邊咧就係做咗個米八床噶啦，做咗個米八床呢邊咧都係比較闊嘅位置。咁到時咧，其實呢度咧就唔需要擺咁長嘅台嘅。當然如果啲碎嘢咧，即係濕碎嘢比較多嘅話，你可以擺多啲。呢邊咧就擺個梳妝台嘅位置咯，呢度擺個梳妝鏡都比較好嘅。呢個房間咧，佢呢個櫃咧就即係可以做得比較大啦。大概呢個櫃嘅話咧，應該係去到大概係2米2左右噶啦。2米2左右嘅櫃，咁咧佢到時咧都可以做到頂嘅。做頂，比如話頂邊呢啲咧都可以擺啲被冬天嘅衫呢邊咧都好多呢啲儲物空間嚟嘅。所以呢個戶型嘅話咧，再同大家回覆翻就係101方嘅3房南北對流嘅單位。總價咧大概係90零萬。首期嘅話咧就係3萬蚊就 OK 嘅啦。月供嘅話咧去到係大概係4000蚊就可以買到呢個101方嘅南北對流嘅3房，並且咧係即係獨梯獨戶嘅。所以大家如果係對呢個單位咧感興趣嘅話咧，就可以聯繫我啦。好嘅，咁今日咧帶大家睇咗呢個上城南岸花園啦。咁咧而家嘅話咧就接近尾聲啦。咁大家咧如果對呢個樓盤咧感興趣嘅話咧，可以訂閱我個頻道啦。並且嘅話咧，亦都可以直接係聯繫我阿俊嘅。咁都有諗法咧，想過嚟睇嘅話咧，我哋呢邊咧都有專車安排接送嘅。咁歡迎大家咧隨時聯繫，同埋咧過嚟實地睇睇啦。咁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